先賢，亦都一同咁樣去傳承呢個使命。校慶嘅標語係共創50載，同相創未來。意思係話我哋回顧過去50年，我哋同心協力創造咗一啲嘅成就，更加提醒我哋要面對呢啲萬千變化嘅時代，需要建立人同人之間互信，有商有量咁樣去應付層出不窮嘅挑戰，攜手共進，創造美好嘅將來。正如今日係週年野賽，唔單止係體能嘅考驗，亦都係展示我哋堅毅不拔、互助扶持嘅精神。50年係學校發展嘅重要里程，希望我哋呢一年透過唔同嘅校慶活動，深深咁樣感受呢一份嘅精神，珍惜呢份嘅傳承，同書俾我嘅新意。最後